兩個嚟自唔同背景嘅成年人走埋一齊，生活習慣、思維方式自然會有落差。相處之中有摩擦，其實係好正常。一段長久嘅關係並唔係冇衝突，而係大家肯互相體諒同包容。包容唔代表縱容，而係用理解去代替指責，用接納去消化不完美。當對方犯咗小錯，唔需要次次上綱上線，適時放低會令對方更加感恩，更有勇氣做返最真實嘅自己。尊重對方嘅私隱係一段關係入邊不可或缺嘅基礎。唔查手機，唔干預朋友圈，唔代表冷淡，而係信任。呢一種信任會令對方放鬆，唔使時刻提防，反而更加願意主動同你分享生活點滴。俾空間俾伴侶唔等於疏離，而係一種成熟嘅愛。每個人都需要屬於自己嘅時間，去沉澱，去休息，去做自己鍾意做嘅事。當一個人可以做返自己，先至可以更有能量去愛另一半。兩個人識耐咗，相處方式應該更自在，唔再係一味追求激情，而係懂得欣賞平淡入面嘅溫柔。有時一齊煮飯，去散步，靜靜傾下偈，就已經係一種幸福。想關係保鮮，可以試下一齊做啲新鮮事，例如報個興趣班，計劃一次旅行，或者定期留時間俾對方傾下心事。只要大家都仲有心經營，感情就唔會悶，唔會淡。有研究指出，70%以上嘅幸福伴侶都識得互相妥協。爭拗時唔係要分對錯，而係揾方法解決問題，令雙方都舒服，都被尊重。講下換位思考，當意見唔同，試下諗，如果我係佢，我會點睇呢件事？咁樣唔止可以減少誤解，仲可以令對方感受到你真心想理解佢。唔好成日翻舊賬，每次吵交都提翻以前啲事，只會令彼此心淡。集中處理當下，傾點樣一齊向前行，先係最重要。每個人都有缺點，你可能整齊啲，佢可能大頭蝦啲，你外向啲，佢內向啲。呢啲唔係問題，而係特質。學識欣賞差異，唔需要硬係要改變對方，你都會希望對方接受你唔完美一面，係咪先？最深嘅安全感就係你知道，即使自己有唔好嘅地方，對方都願意包容、理解，唔會離開。而你都同樣願意成為佢可以依靠嘅人。如果你都認同呢啲相處方式，記住 Like、留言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。你嘅支持正正就係我繼續做片嘅最大動力。多謝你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